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10號 Busado Drive Stouffville 嘅。咁呢間咧係一間 corner unit 嘅 townhome 啦。咁我哋睇下而家咧，一上到嚟咧 main floor 咧，其實就有好多窗啊！嗱，呢度咧飯廳啦，跟住咧連住呢個廚房啦。咁廚房咧，其實咧呢間屋咧只係2年新嘅啫。咁咧大業主咧都好捨得抌本咧，就將全新全部都換過晒。包括咧地板啦，然之後咧廚房咧全部拆過去，重新用嗰啲靚嘅料啦，唔係標打嗰啲料嚟嘅，咁就重新再做過晒。咁亦都咧電器亦都係用咗名牌子嘅電器啦，呢個洗碗碟機啦係 Bosch 㗎啦嚇，咁跟住咧爐頭亦都係 Bosch 嘅，係啦，咁仲有一個好充足抽風力嘅抽油煙機啦，微波爐啦，同埋 Bosch 嘅焗爐嘅。咁最有 features 咧就係、譬如呢個 Cos 嘅台面啦，咁呢個 Cos 嘅 waterfall 啦，咁亦都包括呢啲 soft close 嘅 drawer 啦。咁有好多櫃桶可以用，呢度有3排嘅櫃桶，係啦，咁全部都有 soft close 㗎啦。咁亦都呢度做咗呢啲櫃啦，呢啲係最新時款嘅扶手啦，個櫃門嘅扶手啦。咁我哋再嚟到呢邊咧，其實咧就有一個咖啡嘅位置啦，沖咖啡嘅位置啦，都有窗嘅喎。呢個沖咖啡嘅位置，咁亦都咧呢啲咁嘅櫃咧，都做好咗咧，係咁樣撳一撳咧就可以開到嘅。撳一撳可以閂翻落去。咁嚟到客廳嘅位置啦，咁客廳嘅位置咧呢邊咧向南嘅，咁咧就有3隻大窗，係啊，近乎接近由頂去到差唔多底啦嚇，仲有1尺度嘅位置就已經到個地面嘅啦嚇。咁啊光線係好充足啦。咁呢個係 corner lot 啦，咁所以見到3邊都係有窗嘅。咁跟住呢度有一個 powder room 啦。跟住我哋上去2樓睇下啦。咁呢層咧就係睡房啦。睡房咧就有3間睡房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下主人房先啦。咁主人房同客廳嘅位置係同一個位置啦，咁所以個景觀係一樣啦，可以望翻向南呢邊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有一個好大嘅 walk-in closet。咁呢個 walk-in closet 咧有啲 house 都係未必有咁大。亦都佢做咗好好嘅架啦，同埋下邊咧有個櫃桶可以用啦。咁衫可以就咁掛呢度，閂埋晒就得啦。仲要有窗冇光猛。跟住咧，我哋嚟到呢度主人房嘅套廁啦。咁套廁亦都係 vanity 呢啲全部做晒 upgrade 㗎啦。咁呢度有個好大嘅 shower 嘅位置添。咁你見到地板咧，其實已經咧係換過晒咧，係一啲靚嘅地板。咁我哋仲有另外2間房啦。呢度其中一間咧係向翻屋後邊車房上面嘅位置啦。跟住咧呢個咧係個客廁啦。咁都好闊落嘅，亦都有窗喎。咁呢間房咧就係而家係一間 guest room 啦。咁你見到上邊咧，呢度側邊都有個窗喎，仲要咧再加埋咧呢度咧係有一個 balcony 嘅，係大風啊今日，咁咧就望到個景觀咧好舒服嘅都，係啦。咁我哋閂翻道門先，好大風啊今日，係啦，好啦。咁你見到樓梯咧，亦都咧樓梯咧，其實咧嗰個每一級個梯級咧，嗰個腳板位置咧係可以踩晒成隻腳嘅。咁所以咧係唔會話有啲好短嘅樓梯咧，咁就容易跌親，係唔會咯。咁我哋再睇多一次 main floor 客廳。
飯廳同埋廚房啦。我哋落翻去咧，其實呢度咧就係個 entrance 嘅位置啦。entrance 嘅位置咧，入到嚟咧有擠衫嘅地方啦，有個衣櫃。跟住咧呢邊其實又仲有個 office 添嘅。咁我喺呢個 ground floor office 咧，其實就可以嗱，呢度亦都係有翻客廳嗰個景觀啦，望翻出去呢邊南面啦。咁然之後下邊咧就係呢度落去咧就係 basement 嚟嘅，我哋一陣間再睇嚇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可以清潔mud room 啦。咁咧你見到嗰個 garage 咧，其實係好闊落嘅，係可以泊到2部車足夠有餘啦嚇。咁呢度仲有個擠衫嘅位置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再落去 basement 睇一睇啊。basement 你見樓梯咧都做咗呢個 laminate 嘅地板嘅，係啊。個 basement 咧，呢個 basement 咧就唔係話太大啦，不過咧其實咧，仲可以有啲地方咧，可以愛嚟擠下雜物啊，甚至乎可能有啲工具啊，砌下啲即係男士砌下。呢個應該係一個 3D printer 嚟，係啦，咁樣嘅位置啦。咁因為而家咧有好多 town home 咧，其實就未必有 basement 添嘅嚇，咁佢又都 provide 咗一個 basement 啦。咁我嚟翻 main floor 先啦。咁而家依間屋咧，我哋係叫價緊94.9萬啦。咁亦另外咧，亦都有144蚊嘅管理費啦。咁管理費咧，其實就包括咗咧剪草啦、鏟雪啦、同埋收垃圾啦。咁其實就唔使自己做咯。咁又其實依間屋嘅狀態其實就已經係攞個篋入嚟就已經可以住㗎啦，係啦。咁呢間屋嘅位置就係10號 Busado Drive， 就喺 Stouffville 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隨時 call 我係 Philip。多謝大家收睇。咁最後咧，同大家介紹下咧呢個 balcony 嘅位置啦。呢個 balcony 嘅位置咧就出咗嚟咧，其實都幾大嘅喎。咁都唔係好舒服啦，咁樣有晒 deck 咁樣。呢度咧啱啱正咧就係下邊停車位嘅位置嘅上邊嚟嘅，咁所以啱啱呢個 balcony 咧就其實 cover 咗下邊咧 driveway 嗰個停車位喎。咁所以咧大風雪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架車就唔怕俾啲風雪擁住啊！即係除咗主人嗰架車之外咧，咁 guest 嗰架車咧都唔怕俾風雪封住咯。咁我哋咧再落去下邊嗰度睇一睇啊！我哋喺門口位置嗰度再睇一睇。咁嚟返呢度門口位置啦。咁呢個門口位置啦，我鎖返門先。呢度咧就係10號 Busado Drive 啦，咁成座 building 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行返嚟呢邊咧，其實好快咧。呢度咧出邊咧就有啲 pharmacy 啊，有啲驗眼嘅地方啊，亦都呢邊有啲 shop 啦、cleaner 嗰啲啦 convenience store shop 咁樣。咁跟住呢度咧就有郵箱嘅位置啦。我依好近咁樣攞到郵件啦，亦都呢度咧就係我頭先講個 balcony 嘅位置嚟嘅。咁其實係有 cover 嘅 driveway 嘅停車位啦，咁同埋仲有2個係 garage 裏邊嘅停車位啦。咁呢條路咧本身咧係喺條小路再入咗嚟嘅，
咁所以呢邊咧就唔係咁多車嘅，你見而家都冇車完全，咁就會比較相對比較靜啲咯嚇。咁今日嘅介紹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